冇啊，呢個係唐朝嘅永泰公主墓啊。咁啊行啦，斜坡嚟喺呢度。唔知有冇線路㗎？係啊，試下先。呢度。哇！嗰個唐三彩好多細嘅公仔馬。嗱，呢度好朦，有水氣嘅。佢裡面咧都係啲陶瓷嘅公仔嘅。咁條路其實都好濕啊，好凍啊！呢度係一啲陶瓷嘅嘢嚟嘅。咁呢個真係墓室嚟嘅，即係你落去下面嘅時候，見到好多墓嘅嘢。咁呢度咧上高又寫住啲字嘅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啦，呢度係真係陪葬品嚟嘅呢個。有，嚟睇呢度上高嗰啲壁咧，全部都壁埋。这边就盗墓的墓洞。对啊，这是墓洞哦。是，就是盗墓的墓洞嚟嘅。系啊。唐朝嘅古墓嚟噶。对啊。盗墓时，盗墓者挖的多。哦，呢个盗墓啲人咧挖嘅窿嚟嘅呢度。先啦。就入咗去，俾大家咧去望到裡面嘅環境係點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裡面嘅信號好，大家睇到後面，後面嗰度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多咧，即係壁畫喺度嘅，唐嘅壁畫喺度。咁裡面嘅時候咧，你睇到即係有好多，即係保留嘅色彩仲係好好嘅，就唔係話嗰啲係甩曬色啊、冇曬咁樣嘅。咁同埋喺裡面咧，因為呢度係個即係墓地啊，向下嘅墓地。即係大家見到咧，我俾大家望翻上先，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後面嗰度墓地嚟嘅，呢個係永泰公主墓嚟嘅，係有一個景點啊呢度。咁嘅時候呢度咧，其實係一個公主嘅墓嚟嘅，係李治同埋武則天嘅孫女嘅墓。咁呢個墓咧就相對講比較細嘅，嚇。大家都睇到咧，呢度上邊咧，其實係。挖下来之后呢，打通就形成这个结构。那么下方是原始的吗？对，原始的结构。那么如果封土脏土呢，转了再填回来。天井挖落嚟，一路挖落嚟，咁样开完之后嗰阵时咧，先至咁样通落去嘅，系一个斜斜地落去嘅嗰个位。一般实行。嗱，呢个就系起墓嘅。对，这是当时。OK， 起呢一个墓穴其实都。幾大下，你可以睇到當時皇室嘅嗰個成員啦，其實非常着重啊。呢一條片值得望一望，落去古墓度睇。這些都是壁畫嗎？可是已經。残破咯，嗱，你睇下，对啊，下面都有保存得很好，下面好潮湿，但系保存得很好。呢个系壁画嚟嘅呢度，大家睇下，呢度咧就已经系破坏咗啦，已经潮湿得滞。
要供桌吗？我得肯定得进一桌儿，是吗？拿出桌儿不是吗？不是拿出桌儿，直线的，都在这儿吗？没有，不是这个。其實呢，當初將來總理說不要發掘，其實是對的，因為中國人呢，其實還未去個科技發展到當年的時候，科技還未發展到是可以保存到古物的，那這個叫做老虎啦，是不是？是老虎啦，是啦，唐朝的裝束啦，是吧？這裡都是唐朝的古畫來的，是一樣的，一個是龍啦，是不是？龍和虎啦，左青龍右白虎，然後剛剛好調轉的嘛，我們這樣望的嘛。然後在他的這個墓室，旁底下呢，也是有一個石椁的最深處，那個椁也是真器，裡邊兩副棺材，公主跟他的照片。好啦。呢度就係唐永泰公主墓 ，O 唔 OK？ 好短，今次嘅直播就嗱，睇到呢度先。呢度係非常精彩，附近嘅環境咧，其實都好清幽嘅。東展廳呢個文物精品展，帶大家去望一晚啦，好冇？我最喜歡看古墓的，看古墓你可以看到很多、就是、中國古代人的一些智慧，他為何要起墓，以及可以怎樣保存這麼久。好，進去裡面看一眼，看完之後呢，看一看，我戴上口罩先，守規矩。因為今次直播咧就完啦，跟住帶大家去超涼。不是嘛？三個人啊，三個只有三票。哦，三個三，三個三。哦，他可以要收多少钱？冇事用。唐三彩。他说我预养的是吧？他们哪里来的？你都是的，懷母俑啊，黃三彩是以黃色、白色、綠色為主的，這個應該是個對的。好，哦，懿德太子的墓地公平否冕圖，都是斜下去的，原來守護墓穴的神獸啊。又嚟啦！雲旅行啊，冇錯。朱寶寶你好啊，大家見到唐三彩，精品都留在國內。你睇下，哇！呢、這個絕對係精品啊，呢只馬係嘛？神態幾好，係嘛？好靚啊！真係好靚。未下午茶啊，飲咗少少嘢咋？嗱，呢一度又有啦，騎馬圖啦，係嘛？駱駝啦，雙峰駱駝啦，係嘛？唐朝嘅官服啦，康服其實係幾值得推廣，我覺得。
全部都是金銀器啊、陪葬的物品啊、鎏金的物品啊，哇，好靚喎！小金花嚟嘅，嗱啲玉啦、玉器啦，嗱文物臨時外展啊，幾犀利係咪？頭先見到係真嘅，好多真跡嚟嘅。其實真係西安係好多，睇到你唔想睇都得啊！铜镜，系啦呢边，彩陶木偶啊，十三朝古都冇错。是的，这个是他的石墩的模样，他撞的帝王将相离世，其实都是占据的地方都不大的。唐墓壁画，大唐的文化，哇，太犀利了。好，嗱，呢一集做到呢位置，一陣間帶大家去睇超靈啦，晏少少。好，拜拜咁多位，拜拜。